要人係有7個輪嘅，一個人嘅燈塔咁樣，每一個燈都要着起，咁樣佢先至正常，先至健康。如果嗰啲燈閃下閃下想燒咧，其實嗰個人就麻麻地㗎啦。咁7輪係邊7輪咧？就係頂輪啦、眉心輪啦、喉輪啦、心輪、胃輪、臍輪同埋海底輪。呢個儀器咧係可以幫你 check 到佢嗰個走勢係點樣嘅。咁如果係唔夠靚嘅時候咧，啲升頻嘅方法咧係可以幫你調頻嘅。Let's go！我撳個掣咧，佢咧就會出到你嘅分析數據出嚟㗎啦。個數據咧就反映到咧你個太陽神經叢係爭啲喎，你係咪個胃唔係好舒服啊？呢輪係腸胃唔係好舒服啦，或者係個人唔夠能量，因為佢會有心理層面同埋生理層，係啲能量比較弱啲。係啦，咁佢就反映咗呢樣嘢出嚟咯。咁一陣咧，我會做一個星頻加香薰嘅療癒咧，咁你就會體驗到咧佢點樣同你調頻㗎。每一個人自己都有自己嘅頻率，但係如果你本身嗰個精神狀態或者身體狀態係唔好嘅時候，咁嗰啲頻率行得唔夠靚嘅時候，咁就要揾翻一啲靚嘅頻率去同你做翻一個調頻咯。通常係有啲工作壓力太大啦，瞓得唔好嘅人啦，咁唔一定瞓唔到，佢瞓到，但係佢瞓醒之後好似冇瞓過，成日都好攰嘅，咁嗰啲人真係需要去舒緩啦。去了解自己發生緊咩事，調頻啦，令到自己可以真真正正去休息咯，可以充電咯。1 hour later， 我做完之後咧，好似電量爆炸咁，尤其是個太陽穴好鬼麻痹，隻手都係好麻嘅。嗰種感覺咧，真係直衝天靈蓋啊！哇！但係咧，你人哋好爽啊！嗰個係能量咯，能量走動緊。你之前頂輪85，一嘢衝到99。太陽神經叢就79咯，79飆到93咯，即係總之將你嘅能量平衡翻，咁樣個人咪醒神啲。我又就會做一個報告出嚟啦，咁跟住我會調一支適合你嘅脈輪嘅精油俾你翻去屋企自己搽嘅。